只有一個獨一無二嘅 TK171真 18K 18K 金嘅真絕，仲要係翡翠啊，頂級嘅帝王綠啊！係咩種啊？呢個玻璃種。玻璃種帝王綠，你諗下，你有種水又有色，仲要係全色啊！哇！反正你哋自己睇啊，自己感受一下咩叫做真真正正嘅。打咗啦！邊個咁快啊 ？Ivy 啊 ！LVY 搶緊俾錢啊！加油加油！我係開呢個價。佢係28000咋，28888，呢個係好抵買啊！你買18K 金同買鑽石你都未夠錢啊！你唔好講話買嗰粒翡翠啊！唔推，俾完錢。使鬼推咩？唔推，俾完錢翻你話俾我知。求其買都買唔到啦呢粒嘢。你3個人爭緊。喂，我真係覺得你哋。叫你出聲嗰時唔出聲，就好似我叫你表白嗰時你唔表白，而家我開咗俾你，嫁咗啦，開埋隻眼去搶，做咩？28000點買啊呢一粒嘢？唔知買你個頭啊！28000真係買28000，你知你今日你買乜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滿咗8888一個 account， 我仲送一個 18K 嘅翡翠2300幾蚊呢個。你知唔知你28000蚊你買咩啊？你買今日個紫色佛宮都未夠錢啦，唔好話買呢一粒嘢啦，冇可能噶。邊個幸運兒啊？邊個咁嘅眼光？哎呀，不如你留翻啲俾我，我真係好想要。唔留啦 ，TK171，好靚啊！嗱，反正得一個㗎咋，你哋自己去。就係葫蘆啊 ！TK171葫蘆福祿壽相傳，福壽美滿。都話一到咗12點鐘咧，就係子期嘅瘋癲時間。係。你一到12點鐘就係瘋癲噶啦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走開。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 A 貨天然翡翠，自己明嘅去打，好靚。嚟，呢個你一收到咧係王者啊！王者啊！唔睇。你帶住呢一粒嘢，如果你去金鋪或者睇人哋啲翡翠，人哋一定問你：哇，你嗰粒喺邊度買㗎？面嗱，你信我去俾錢，收到貨翻去睇實。好開心。有預算嘅呢個我有啊呢個6位數，你揾支佢傾。呢個唔想啦，拜拜。呢一批拜拜嚟咯喎，再嚟咯係勁嘢，要唔要？要唔要？有嘢食㗎呢個？要唔要呢度有啊？好味啊！呢度有啊？係咪好食啊？你唔食得啊！你唔可以食凍嘢。係啊，我唔可以食凍嘢啊。OK 啊，你唔 OK 啊？係咪好食啊？佢哋個個都 OK 得，你唔 OK。你俾我聞下得唔得啊？唔係，有啲人咁啦，我食條啦，你喺隔離坐。係啊，你食條啊，好靚啊！你哋仲想唔想要？想要靚嘢？3週年嘅靚嘢。呢家我哋仲有幾多？你嘅列車你開行咗，你冇理由剎停人哋喎，人哋呢家俾錢俾得咁興奮。嚟咯喎！哇！今日出個葫蘆，出埋個，今日出個瓜，呢家再出埋個豆，飄花嘅豆，連中3元，四季平安。所有嘅姐姐，何優姐週年慶嘅全屏打1。啲飄花你知唔知買得幾貴啊？真係週年慶。你知唔知呢家啲飄花係好貴啊？呢家啲飄花何優姐週年慶嘅所有嘅朋友仔全屏打1。呢啲飄花好貴啊！俾到錢未啊？我171仲俾緊啊！你放心啦，要知佢171 100%會俾嘅，因為我171。唔係啊，我睇下佢哋唔俾留翻俾我啊！哇！你哋自己睇。頭先有冇邊個朋友仔已經買咗瓜啦？葫蘆啊！買咗葫蘆啦，呢家買埋個豆啦。我同你講，買咗瓜買咗葫蘆嘅，一定攞埋個豆啦。佢嘅冰感、膠感同埋佢嘅質感非常之完美。如果有玩開咧翡翠朋友仔咧，你會知道呢家近期嘅飄花咧係好值錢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飄花喺飄花好難上面有錢你都見唔到，真係有錢你都見唔到，因為達到呢啲咁嘅品質嘅飄花喺市面上面係非常之高價值㗎。一粒蛋面我計佢3000蚊，3粒蛋面就係9000蚊，一個扣頭人哋計嘅係咩啊？9000蚊加人哋話一個扣頭1888，咁即係10088，1008888，
今日所有喺直播間嘅姐姐，想唔想要何優姐周年慶嘅快樂生日快樂㗎？可唔可以而家直播間所有嘅姐姐幫我將呢5粒全部帶翻屋企，得唔得？仲要18K 金雙口18K 金雙頭啊，18K 金雙頭厚金雙冚嘅天然緬甸 A4 翡翠嚟啦喎，靚到嚇死人！呢粒嘢唔過萬，你買唔到，只有5個㗎咋，真係準備啦，只有5粒嘅啫，聽住尺多都寸冇啊！聽住尺寸30，闊度13，厚度卡5mm，厚度卡5mm，只有5粒。無條件信任嘅，直接打關鍵字，一個扣頭1888，3粒蛋面，一個蛋面係3000，3個蛋面係9000，起冰起膠起晒熒光嘅，仲要天飄花然緬甸 A4 翡翠，睇價錢 TK04，阿子琪你唔好同我準講，備今日你又淨係收人哋個扣頭錢啊！你唔好咁癲啊！ TK04直接打，冇問。你真係唔好咁癲啊！你真係信子琪嘅直接打，打完即刻去俾錢，冇快問。啲打啦！我哋唔可以開曲 TK04嗱，我唔可以開價錢，你幫我望一望。又瘋癲啊！又係一個扣頭錢送粒翡翠俾你，冇理我，即係一粒蛋面你3000蚊，你肯定買唔到。買唔到羅冰起膠起熒光嘅天然緬甸 A4 翡翠，響買翡翠嘅路上，呢啲係蛋面啊！你一定要買你自己合適嘅翡翠，一定要買你自己真真正正中意嘅翡翠，買你自己真正想要嘅翡翠。如果唔係你想要嘅，你千祈唔好買。今日啲飄花咧靚到不得了，啲飄花，你咩你照落。